我而家喺個 Safari 嗰度啊，睇先先都好近啊，熱到爆炸，仲可以喺佢前邊啊！嗰個車程實在太長，冇呢個望遠鏡，基本上係會睇到。呢度其實係真係超乎想像咁luxury，我有啲驕傲添。一向自認係一個 city girl 嘅我，其實由細到大都對動物冇咩興趣，直至到近年開始接觸多啲環保議題，先知道整個生物世界其實係環環相扣。一旦好奇心起，諗到就去做。幾個月之後，我就單拖踏足非洲坦桑尼亞。你嗰邊點啊？你到達咗非洲之後嘅感受？我而家到達咗非洲嗰個叫 Arusha 嘅地方啦。Arusha 其實就係所有大部分啦，Safari 嗰個旅程嘅城市嚟嘅。到咗埗之後，旅行社有派人嚟接機，雖然話係組團，但係 group size 一般都係得6至7個人。出發之前我就係咁 FF， 希望團裏邊有啲單丁友可以同我做下盤，結果梗係諗多咗啦，參加得嘅全部都係一對對。所以我而家想象唔到你嗰個感覺係點，因為我就都試過 N 咁多次係即係得我自己去咗，但係死去撩人哋嗰啲唔係一個人嗰啲人。咁你唔知頭㗎嘛？咁我係成日都覺得面紅，都面曬㗎，少少嘢就覺得好尷尬，就收聲。我唔尷尬㗎。最後我呢個 I 人呢，就要夾硬扮 E 人，尷尬而不失儀態咁樣去揾人講嘢。不過單丁唯一嘅好處就係我可以霸住司機隔離嗰個自肥位，視線就係全車最好嘅。呢一區其實係部落土著密西馬賽人嘅屋企，佢哋最標誌嘅就係身上嗰件紅色格仔披肩，喺黃色嘅大草原上邊顯得特別有生命力。Hello， 而家呢，我哋呢就喺個 Safari 嗰度啦，咁呢，就架車停咗喺度嘅，停咗喺度咁耐做乜嘢呢？就係睇呢個 cheetah， 但係基本上呢係好難睇到嘅，係好遠，其實唔係好遠，好近嘅。但係咧，佢匿埋咗喺草叢咧，我哋冇用望遠鏡咧，都係咁要睇到少少斑點咁樣。咁但係而家咧就有勁多嘅 Safari 咧喺度睇，等嗰隻 cheetah 咧可以出嚟咯。但係隻 cheetah 已經發現咗我哋，咁我哋成架車嘅人咧就喺度，即係喺度等 cheetah 出場咯。咁我諗 Safari 其實就係基本上就係咁樣。但係對於我嚟講，其實冇呢個望遠鏡咧，基本上係乜睇唔到。當然最容易俾你睇到嘅就係象群啦，你唔好以為佢哋行得好慢啊，轉下眼佢就出現喺你面前。講緊你啦，講緊你。呢個係我哋嘅導遊金先生阿 Golden， 佢成日咧都會停低架車考下我哋嘅科普知識，例如係問下我哋斑馬身上面嘅黑白斑紋究竟有咩用呢？我就梗係唔識答啦，問下 AI 先。Zebra eyesight are good and memory. Yeah. But these guys' sense of smell are quite good, so they depend work each other. together. They move together. 嚟到非洲係咪一定要睇動物大遷徙、牛羚過河？Yes and no啦，大遷徙係好壯觀，但係你一定要喺7至8月呢啲旺季去，團費就貴到癲，仲要喺河邊乾等幾粒鐘。對於第一次嚟 budget 有限嘅我，其實喺草原睇到非洲5霸都已經好滿足㗎啦。
我而家就喺第一日嘅Safari 完成咗，咁就入住咗個 lodge，啱 check in 咗啦。呢度其實係真係超乎想像咁 luxury 嘅。我有啲 guilty 先，其實入住到呢度，因為頭先喺架車度喺出咗個 National Park 之後呢，其實見到個周圍個 neighborhood 咧都係比較即係好原始啦，好 raw 啦，比較好即係叫做貧窮啦。咁跟住而家去到呢度呢係好癲嘅，咁所以有少少覺得其實我係咪應該住喺呢度呢？好似一啲好浪費資源嘅一個 accommodation 咁樣。咁我哋睇下間房先。咁其實點解會揀呢一度呢？喺呢個 Safari 裏邊，咁原本其實有好多即係 budget 嘅 camping 呢，咁係嗰個價錢呢，其實同而家我叫 mid range 嘅 Safari 呢，大概係相差3000蚊度嘅啫。咁所以你話我住4日3夜啦，咁所以其實你平均除翻大概每晚就即係1000蚊1晚嘅酒店啦。咁會做我哋香港人其實好多時住酒店都可能係呢個價錢啦。咁只不過係我一個人。咁點解我又同以往嗰個 pattern 唔同呢？以往其實我都係比較慳錢嘅。咁但係今次就覺得喺非洲裏邊做 camping 咧，其實可能都應該係會好辛苦，尤其是佢好多都係喺個 national park 裏邊咧去做 camping。咁我睇過網上啲評論咧，就係話嗰啲 public 嘅 camping 嘅 facilities 咧，其實就非常之惡劣嘅，即係譬如可能一個廁所就好多個人 share， 跟住又唔係好有打理啦，咁所以衞生問題都有啲令我卻步嘅。咁所以掙扎咗一輪之後咧，我就報咗即係一個叫做 mid range 嘅 accommodation 啦。咁而家就係咁樣啦。咁但係嚟到呢度我都覺得有少少後悔。呢一個 lodge 咧，佢有swimming pool 啦，跟住又有做 gym 啦，冷氣啦、熱水啦，唔知啊，我好似唔係好 comfortable 添，即係太嘆，尤其是喺呢個咁嘅環境咁嘆，好似唔係好應該咁樣。不過唔緊要啦，既然都報咗啦，咁就盡量 enjoy 啦。咁應該都係唔好揀嗰啲啦，唔好理佢啲人後唔後生，啱唔啱玩啊？呢啲好似好難忍受。好多人都覺得參加 Safari 就一定好貴，咁就要視乎你要求嘅住宿、行程嘅長短同埋咩旅行團啦。當然，專為香港人而設嘅旅行團一般都唔會太平。我今次就用咗一個好似酒店預訂平台嘅網站，可以睇晒啲團嘅評價、住宿等級同埋行程，慢慢揀。最後就揀咗一個4日3夜嘅中價位團，9月尾出發，唔包機票，團費大概係港幣1萬蚊，包晒4晚嘅食宿，由 Arusha 出發，去晒3個坦桑尼亞最經典嘅國家公園。我哋喺沿途見到呢就係成日見到嘅東非狒狒，佢嘅生殖器官同埋屁股都係外露。Well, no offense， 佢哋經常聯群結隊，完全唔怕人。興趣就係表演滴滴仔。Hello， 今日係第2日嘅 Safari， 咁呢其實而家已經係晏晝嘅3點幾啦。但係我哋好似今朝其實咩動物都未睇過，因為嗰個車程實在太長。咁而家我哋就入到呢個 Serengeti 裏邊。個司機咧係揸得勁快嘅。而家咧佢就話會揸到快咧，去追前邊一堆嘅 Jeep 嘅車啦。咁嗰度咧就會有 cheetah 係睇嘅。咁所以我哋就一間睇下會唔會真係見到 cheetah。佢而家就整 shortcut 添。shortcut 係我哋係行喺草原嘅中央，所以唔知個草地其實呢度真係好平原嘅。係。啲草好短咯，咁跟住之後一望無際咁樣，咁所以就叫做 Serengeti， 即係指 endless plain 咁樣解。咁睇下我哋一間睇到嘅 cheetah。Nifanyia kitu cha ajabu sana. Nimemuona hapo. 哇，好興奮啊！原來真係睇到豹。 Nikaachana naye tu. 而家其實係 Yuko kidogo mambo mengi sana kichwa chake. 3步嘅距離啊，係啲豹。咁我哋其實前邊有好多 Jeep 嘅，但係咧佢哋係基本上唔理㗎。喺度瞓覺咯，有3隻，應該1隻媽媽，2隻，1隻，2隻細路，唔知係咪？我分唔清。總之佢哋就係瞓覺，好新鮮啊，好近啊，好興奮啊！仲有成個 family 喺度瞓緊覺啊，好癲啊！佢哋係見到我哋㗎。呢個就係 cheetah 啦，
原來其實都唔係咁難發現㗎咋，我哋而家咁多架車一齊圍住佢。第二日嘅行程基本上就係 Big Cat Day， 睇完獵豹我哋就去揾獅子。原來獅子一啲都唔難揾，最難嘅就係見到瞓醒嘅獅子。點解啲獅子成日瞓覺嘅？而家有隻好清楚嘅獅子喺我面前啦。佢係 Lion King 嚟嘅，超級近啊，仲可以喺佢前邊啊。佢會唔會 attack 㗎？Don't look away， 好緊張，好靚啊！哇，望住我添，同埋好惡啊！話咁快，第二日嘅行程就完結啦。紅點今日睇咗非洲500嘅其中3隻，包括獅子、豹、非洲大象，算係收穫豐富啦。係時候趁日落之前打道回府啦。而家我哋去緊第2日喺新加鐵入邊一個 lodge 咧，呢度咧係都始終喺個 national park 裏邊，咁所以咧啲野生動物咧其實係會即係周圍走嘅，咁所以佢哋就話如果要即係離開間房會食飯啊，跟住之後要出嚟做任何嘢咧，都要係用 walkie-talkie 去即係叫人去 answer 你啦。睇下呢度間房先，都係咁正啊！設備同5星級酒店冇分別。咁喺 National Park 裏邊咧，其實基本上就唔可以有啲 permanent 嘅 buildings 啦。咁所以呢個其實係一個好大嘅 tent 嚟嘅，即係每一間房啦，甚至佢啲 dining hall。咁但係其實佢都非常之 luxury 嘅。咁睇下裏邊都係光源非常之充足啦，有晒應該有嘅設備啦，蚊帳就必須要有啦。木地板咯，其實都好靚。第二日食早餐，好多團友咧都話琴晚聽到好近嘅獅子聲喎。至於我呢，唔知係咪因為呢度嘅床太舒服啦，我竟然瞓到好似隻豬咁，咩獅哮啊、豹哮啊，我咩都聽唔到。睇嚟我已經適應咗呢度奢華嘅生活。想知道我嚟緊呢2日可唔可以睇晒非洲500？就記得 comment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，追蹤我嘅非洲出走記。